其實游水一個好有挑戰性嘅運動，佢其實除咗你會睇到好體力需求啦，其實啱啱初學者係好難睇到自己進步。對好多初學者嚟講，其實呢個最大嘅障礙嘅。二來冇乜成功感，第三係其實每都要面對好似有少好似瀕死嘅經驗，因為其實我哋會俾人箍頸，會俾人鎖關節，其實痛嘅。甚至乎我哋有柔道嘅成分會跌落地都痛嘅。咁但係問題，我每次都係面對咁多呢啲困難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執翻起自己，有個動力可以下個禮拜再翻嚟？其實呢一個係除咗身體體能嗰個重新調整之外，你自己嘅精神上，你點樣可以調整翻自己咧？因為我得到嘅係一個好精神上面嗰種英文叫 resilience， 好多韌性啊！每個人只要心靈上強大起嚟嗰陣時候，我哋先至可以幫到其他人。所以亦都係我喺呢一度得到嘅嘢，我就希望我自己自從喺度得到一種韌性，就可以發光。不如我可以幫埋其他人咧，得啊咁咯。我直接玩唔到為止咯。只要喺呢度唔好受傷，唔好甩臼，唔好斷頸，我就可以不停喺度玩到直至我玩唔到為止。咁其實我就有我嘅健康啦，已經得到我最大回報。